女主播遇同黨隔業，追到鞋都甩埋啊！有線財經資訊台女主播 Carol 尋日公稱3月有一晚凌晨喺荃灣有線總部收工，自己行去西鐵站嗰陣，突然被3個14到17歲嘅同黨推落地，再拳打腳踢搶手袋。呢個熱心嘅司機同同事見到即刻幫拖，同事好嘢啊！大叫一句趴低唔好喐，制服其中一個。Carol 話手腳擦傷之下追啲同黨，追到鞋都甩埋，好在有心人幫手，先至拎翻手袋同大約790蚊嘅財物咋。4個冇案底嘅同黨當中，3個人已經認咗搶劫罪。案情透露，佢哋疑似係有計劃犯案噶，特登買晒口罩，仲搭車去荃灣。而唔認罪最細嗰個，仲涉嫌係提議打劫嘅添。案件預計會喺下個星期4裁決同判刑。預約糖破壁靈芝孢子初步臨床證實，或有助穩定血脂、血糖、膽固醇。我信預約糖。